多謝各位嘉賓，攝影嘅同行，新明攝影界嘅行家，我好高興今日咧可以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同埋 Bruce 同埋高志強主席分享呢本書嘅過程，同埋有啲相，我嘅相嘅內容呢度嘅。咁我哋攝影節嘅 CEO 咧Maggie 就叫我開頭講講我嘅生平先，即係嗰個即係工作嘅生平。我試下簡單啲講一講。我開頭讀書嘅時候，做裝潢嘅時候咧，就都好中意藝術，好中意畫畫。但係咧就開頭，因為我人嘅性格比較急躁，咁就發覺畫咧真係好慢嘅啫。咁後來唔覺意接觸到攝影咧，我就覺得呢樣嘢係我非常之啱我嘅一個方法去表現我自己嘅諗法啦。咁我就去讀完書咧，就去呢個叫做觀塘職業訓練中心咧，就讀咗1年全日制嘅攝影。但之前咧，我考唔到入去，我考2次就考得。咁有最嘅地方就係咧，我第2次咧結果考第1。咁之前我從來未試過考第1嘅，第尾就好多，第1就完全冇試過啦。咁之前就考唔到入去，收尾考入去變咗第1咧，咁即係我好開心，人生最重要嘅時刻啦，就去考第1。咁然後我就去咗精報做黑房，讀完書之後，呢個攝影之後，就做咗3個月嘅暗房。而家呢間報紙咧係已經唔存在啦。而當時嗰個黑房咧係好傳統，好簡陋。我仲記得夜晚有陣時候做嘢，有時開鬼故咧，我真係好驚，因為喺下邊好陰森下嘅，嗰啲又舊咧又少少污糟啊。咁做完咗3個月嘅精報之後咧，我就去咗英文虎報做攝影記者，好幸運，就做咗4年半度。之後就去咗美聯社，1989年6·4事件之前3個月就入咗美聯社，就一路做到而家。咁過程裏邊都做過好多唔同嘅新聞採訪。咁一陣間可能喺本書嘅過程、解釋過程裏邊同大家再分享一下。咁我就覺得唔多。呢一部分，好多謝 Vincent 咁簡而精咁講翻佢自己嘅生平。咁好啦，咁呢一部分咧，咁就開始咧就係啦，由Bruce 咧同埋Vincent 咧就大家去解畫，咁講翻呢一個 Life 呢本書嘅一啲少少嘅秘密，係啦。咁我哋寫嘢嘅其實好想參與呢一本書 Issue 1嘅 Hong Kong Photographers 嘅，但就之前我見過，我唔記得1至第5期，我問翻 Alfred 先知咧，都係唔係專寫攝影嘅人去寫，其實大部分都唔係寫攝影嘅人，寫得1、2次，係嘛？咁變咗呢個一個英雄地啦，所以Vincent叫我寫嗰陣時，我係非常開心嘅。但係其實2年前，其實劉清平唔知劉清平喺度先講咗壞話。劉清平已經叫我寫完一篇㗎啦，因為佢已經係準備出嘅。咁就拉尾就有啲原因就冇出到啦。咁我個篇就變咗人生嘅好多篇嘅出唔到版嘅文章其中之一章啦。咁都唔緊要，咁拉尾有第2次機會就Vincent揾我，咁我哋就都勾咗成1年零3個月嘅，我記得，即係由佢第1次揾我哋出嚟再傾，到拉尾中間有段時間咧，其實本書係流產嘅，以為係流產，咁拉尾又繼續又可以出翻，咁就可能編輯上有少少改動，咁就變咗繼續可以做呢樣嘢。咁其實基本上我寫一篇文係需要4至6個禮拜，咁我會見嗰個藝術家或者攝影師2次。去face to face 去訪問先嘅，因為我一定要釐清好多嘢，去即係我可以屈佢話有啲嘢係咪咁樣諗或者點樣諗，因為其實我一定要面對面見啲藝術家先至能夠去揾書再落筆啊咁樣。咁基本上我嘅工作嘅程序係需要4至6個禮拜啊。咁但係今次咧，竟然咧我同佢咧係見咗5次嘅。咁阿嫂喺度啦，咁我就話俾阿嫂聽，如果超過5次嘅咧，佢就唔係約我㗎啦。咁我5次咧，好在咧，
都係夜晚食飯，咁啊最正梗係 Vincent 埋單啦，當然咁我一毫子都唔使俾。但係呢漫長1年零3月咧，其實我用咗好多次嘅我篇文章。咁原來咧就大家都知道開幕嗰陣時，你會知道會有一個係大陸版本啦，有一個香港版本。咁下邊我哋可以買到2個版本嘅，香港版本 OK。但係其實有第3個隱藏版本，好似周杰倫咁嘅。咁我而家就全部俾晒你哋一次過睇。咁大家可唔可以幫手睇下有咩少少唔同嘅影像上？即係篇文如果有咩唔同就好難而家喺度睇啦。咁我哋開始睇咗香港嘅 edition 先啦，3。咁主要唔同嘅作品咧都會喺佢而家有9個地方啊嘛。大家都知道，因為佢叫做 Nine Lights。咁其實最主要唔同嘅地方都係喺香港同埋喺大陸嘅嗰2輯出現到。咁其他大部分都係好接近。可唔可以睇？好啦，而家 Vincent 慢慢整，我哋睇下香港版本嘅香港呢一輯先。好，咁就變咗阿 Vincent 決定嗰個推進嘅時間。OK。好啦，我哋睇第2個版本 edition。唔該。好啦。咁你會見到係有麥難民多咗啦，係嘛？好。好，停啦呢度。咁大家有冇見到有咩唔同啊？嗱，呢個第2啱啱喺畫面見到呢一張就係大陸版本。咁有咩唔同啊？有冇邊啲係多咗，邊啲係少咗？有冇印象？呢張係頭先嗰個 version 冇嘅，跟住冇咗我要真普選。冇錯。仲有咧，仲有一張好重要嘅喎。港英旗嗰張冇咗。邊度？佢有一張喺電車站嗰度有個港英旗嘅。係啊，睇睇。呢個唔係呢個大陸版本冇。電車站。呢個大陸版本好多嘢都冇。去翻香港版先。三。sorry 啊，如果 PC 我會用。咁我哋會見到，因為地域嘅唔同咧，咁影像都會有唔同嘅。咁其實幾年前我幫深圳一間博物館去寫一篇文嗰陣時，亦都係有一輯喺香港同埋同一輯翻咗去深圳擺嗰陣時咧，亦都係有少少 censorship 嘅狀況出現過。呢張啦，呢張好明顯啦。其實仲有最主要係民主女神嗰張，係嘛？呢張係好significant。香港係我哋仲有少少言論自由嗰陣時，仲可以擺出嚟。好啦，咁而家隱藏版啊，我俾埋個隱藏版你睇。
個隱藏版就係我哋好早期1年3個月之前，我哋喺一個食火鍋嘅地方裏邊啦，我喺佢部蘋果電腦睇到嗰個次序嚟嘅。係，OK，嚟啦，好啦，慢慢落啦。呢張啦，呢張好significant啦。跟住落。OK，再前啲，等落嚟。咁其實最主要，佢早期未有太多考慮嗰陣時，係多咗呢一輯。OK。咁呢個係其實一個幫佢哋寫嘢嘅人係明白嘅，因為基本上係需要有呢個限制咯。我哋好多時都會面對呢個限制，特別譬如我哋有啲展覽去到大陸，可能會有唔同嘅 version 出現。咁我呢一段嘅分享就到咁多，咁就下一段就交俾 Alfred 同埋Vincent 嚟到對談下成個系列係點樣出現。各位好啊！其實就係呢個香港攝影家系列咧，就其實係醖釀喺10年前嘅，差唔多已經10年前㗎啦嚇。咁係宏亞Peter Lau 冇嚟啊，係冇嚟。Asia One 嗰個老闆 Peter Lau 咧就係佢想即係覺得香港攝影界咧好多精英，好多好嘅攝影家。咁於是乎咧就硬係冇一個系列嘅書。所以於是乎咧就機緣巧合之後咧，就揾咗我就去負責去組織呢件事。其實我雖然話係呢套書嘅 editor， 其實我係接喺嗰度主要嘅工作係一個聯絡人嚟嘅啫。我記得如果我諗你見到即係而家生人喺度Vincent 甚至劉清平佢未出到嘅話，其實都係我喺度做一個工作就係聯絡嘅啫。我就只不過唔係喎，你有好大嘅參與其實。唔係。Initially 咧開頭就我只不過係將香港即係可以 ready 出書嗰班，我係推薦俾阿 Peter 嘅啫。咁其實咧，佢當時就希望佢個野心係希望係3年之內出晒12本㗎。佢希望佢個野心係3年之內出晒12本嘅，但係咧發覺做下係冇可能嘅，因為我哋即係好多時作家寫嘢同埋同嗰個美術家嗰個溝通需要時間。所以就一直冇，咁咧就直到其實就頭先Bruce講過啦，劉清平唔喺度，唔係嗰陣時就已經講咗。其實係中間有段時間係空白咗嘅，就係因為嗰個時間性嘅問題，同埋香港嗰個雨傘運動 ，OK。咁之後咧就係終於排到余偉傑。可以出呢本書 ，OK， 多謝主席。咁余偉傑嗰本書咧，我就最初個感覺就係因為我識余偉傑已經係好多年朋友真係好多年朋友，即係成30幾年嘅。咁我認識佢其實佢係大家都知道佢係 AP Associate Press 即係美聯社嘅攝影記者OK。咁但係我除咗佢嘅日常工作嗰啲攝影之外咧，我亦知道佢工作以外，佢係有另外一啲佢自己私人嘅作品嘅 ，OK。咁佢亦曾經已經出版過2本書嘅，我記得。如果大家同佢熟嘅，有一本好細係97年叫做香港HKG 係啦 ，HKG 一本好細嘅書。跟住咧就係第2本咧就係石硤尾
石硤尾嘅，攞住石硤尾。係啦。咁咧同埋當時我記得嗰個石硤尾咧，佢係有個展覽就係圍住嗰個村嗰度喺出邊一個公開露天嘅相片展覽嘅。OK， 咁咧就我最初同阿余偉健講，其實我最初嘅希望咧，就係能夠佢將佢嘅代表作擺晒落去嗰本書嗰度嘅。咁但係咧，余偉健咧當時就有另外一個意見，你講啊？係啦，本來我諗住試下將我自己個人嘅 project 啦，我都做過好多唔同嘅 project，就想擺落呢本書度。但係咧，再諗深一層之後咧，我發現我喺美聯社我做咗咁多年，即係我嘅工作咧，攝影記者嗰啲照片咧，就從來都冇好好咁整理過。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將工作個照片整理咗，然後擺喺呢本書度。而對呢本書個系列嚟講，都係一個好新，即係一個唔同嘅方向，因為其他係好多藝術性嘅唔同嘅範疇啊。譬如有一山人喺度，佢設計呢本書，佢開頭第一個係嘛？第一本係蘇永強第二本，咁即係有唔同嘅範疇。咁而我呢個所謂新聞嘅 category 咧就冇嘅，咁我都用呢個方向都係一個唔錯嘅方向，令到嗰套書有 variety 多啲。所以我覺得Blue 寫諗佢上Man with a Moving Camera 咧，就係我哋呢一集書，佢係再加上余偉健嘅職業咧，佢係比較特別性嘅。咁同埋咧，我哋呢個書嘅系列咧係未曾真正出過一本係關於純 photojournalism 攝影記者嗰個系列嘅書嘅專題嘅代表作嘅。咁啱啱余偉健咧嘅加入咧就係啱啱 fill up 到呢個空缺，啱啱 fill up 到呢個空缺。咁其實我講緊呢系列嘅書咧，其實我希望即係 Peter 喺度啊，即係 Asia One 喺度，我希望呢一紮書咧，其實係會繼續咁樣落去嘅。OK， 其實我心目中咧，佢最初同我講話12本嘅，我心目中咧係冇嘅，係冇數目嘅。我希望係咁樣出落去，香港係咁繼續出落去，即係我哋一代咁出落去咯。OK， 咁咧就即係見到余偉健呢本書出咧，我就開心啦。但係咧，我亦即係我有啲問題想問下你嘅。好啊。第一件事你未公開，點解拉 live 先？其實咧，呢個個過程就係我先去揀啲相啦，咁梗係我就係去過做過唔同嘅 assignment 啦，唔同嘅 project 啦。咁呢本書有個限制，就係都有個頁數嘅限制啊。係冇錯。咁大概咁多有幾多張相咁啦，咁然後就再 edit 下揀出嚟，如果差唔多每一個 project 係8張啊9張咁上下啦，就係差唔多係9個 group 嘅，即係冇呢個完全冇諗過呢個完全冇諗過啊！咁然後後來咧，一本書出咗就係第9，咁我話第9，亦都冇諗過喎，呢個9同嗰個9係有關係嘅，完全冇。直至到我邊啲好，我發做嘢咩都係好即時嘅，好急嘅真係。咁然後就發現出咗本書之後，出咗我哋喺個 book launch 喺第一次喺廈門喺國內廈門嗰陣時候，我都冇諗過香港 book launch 嘅，係嘛？係完咗之後，都應該有個 book launch 喎，係咪啊嘛？你提出嚟係冇？呢個要補充一少少嘢先，因為香港國際攝影節咧喺2個月之前咧。我哋有一個節目咧，就喺廈門國際攝影節咧。我哋香港呢扎系列嘅書咧係有個展覽，同埋係我哋有一個 artist talk 嘅。咁嗰陣時咧，余偉健呢本書就啱啱新鮮滾熱辣咁樣攞出嚟。其實佢真正第一次嘅 book launching 嘅宣佈咧，其實唔係香港，係喺廈門嘅。咁我哋先講到香港應該要做一件事。咁想搞個 book launch， 咁有個展覽咯，梗係希望咁有個 book launch， 梗係希望擺埋啲相喺度展覽啦。咁然後個展覽就需要有個名喎，後來我發現有個名。咁我就點樣？因為我又唔係一本書一個 project，然後有唔同嘅攝
事件 event 咁好難去攞個名嘅。其實開頭我諗得好辛苦，超級辛苦。但係有一日咧，即係好惆悵啦，即係唔知道咩名好。咁有一日我就俾書Bruce 係嘛咁然後我哋喺 Art Centre 出邊就傾偈。兩個男人喺張凳嗰度係喺張凳度搞啲咩嚇？搞2分鐘啊！咁然後就我就好惆悵，同佢講我話：喂，我搞唔掂喎，冇名喎而家點算啊？我諗過好多唔同嘅咩生活嘅，即係關於唔同嘅狀態嘅人嘅生活，好多啲名，你有冇記唔記得啲名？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啦，呢個我係應該第2個彈出嚟，1分鐘啊諗到。係啊，然後Bruce 就噏一聲我呢個名，我嚇 OK 喎呢個，但係就諗唔到個中文譯名，因為會接近係粗口嚟嘅，大家嘗試下心裏邊翻譯呢個。都唔係喎，我覺得係有人話似救命喎。我本來諗住中文叫狗命嘅，狗命好型嘅，我覺得。得佢哋話我幫佢Mon同埋Bruce 都話呢個麻麻地咁啫，咁我就冇辦法。我驚有啲諧音啊嘛，其實。係咁冇啦。佢呢個名係咁嚟嘅，所以就9個系列咁狗命，3個都係狗。仲有我張相特別版細張，好抵買，900，真係抵買同你講。嗱 Magnum 咧嗰啲冇 edition 咧都細張好多都要100蚊美金。而呢張雖然我唔係 Magnum 但係我記住，我有一年攞 Photographer of the Year 第4名，第1名我係 Magnum，第1名個 Magnum，所以係抵嘅900蚊，90個 copies 啫。你養唔養貓嘅？我中意貓㗎。你中意貓嘅冇養貓？冇養。哦，貓有狗命啊嘛。OK，我 get 到呢個意思係貓有狗命嘅有少少。咁我希望係相裏邊嘅人，其實你見到即係我搞啲相出嚟，裏邊嘅人都係唔算好開心啊。呢個係我跟住會問你嘅問題。咁然後我都唔係特登其實。咁然後希望裏邊嘅人有狗命啦，instead of我有狗命，因為似乎都唔係好開心。我就我幫佢 edit 呢紮相嗰陣時咧，佢已經有3個版本啦。即係頭先講Blue 所講，因為基於係地區同埋佢政治理由，於是乎係不同嘅版本啦。咁我就發覺咧，余偉健佢編排嘅相嗰時咧，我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係，佢嗰個紅色啊，佢成套書，大家你而家你 run 一次睇啦，佢個紅色咧係幾乎喺呢本書90幾張相之內不斷咁樣穿插嘅，嗰個 red 嗰個紅色係好 striking 或者好 subtle 好含蓄嘅，都會喺某個情形喺好多，我諗佔咗70幾個%上嘅相佢都係有嘅。真係係，我想問問你係咪有啲特別嘅意思啊？定係好唔自覺咁樣係影咗？有一輯咧係本來個名喺中國北京18大嘅時候影嘅。我影嘅時候嗰啲時候已經影咗一陣，就已經想知道用呢個命題嚟去貫穿咗成輯相啦，就係用紅色嚟貫穿成輯相。咁你會見到啦，呢即譬如話呢張就有個呢個叫咩滅火筒。滅火筒咁好細嘅呢個，你喺個畫面裏邊好細。咁另外有啲咧就多啲紅色嘅。呢張就係一啲其實喺天安門個城樓，即係先頭毛澤東嗰城樓嘅隔離有個路可以入去，嗰度叫做咩？太廟啊，好似係叫做冇錯係太廟。太廟啊，嗰度係好奇怪，嗰度應該係唔知點解好少人去喎，又雖然係隔離已經好多人㗎嚇。咁就嗰時候擺咗一啲共產黨員，即係嗰啲係模範黨員嘅照片，模範黨員嘅照片。但係咧有趣就在於咧，呢啲相片咧已經被經年累月被太陽曬到咧變咗色，係一個褪色咗嘅狀態。咁我就覺得好有意思嘅呢
然後呢張咧，我唔想擺晒咁多，阻大家時間。如果你想睇，我落下面睇。呢一張相亦都係一個紅色。喺呢張相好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去咗2次嘅地方，每次都等咗4個鐘以上。我開頭我思考係我好覺得呢個蘋果電腦喺中國係好有代表性。然後我呢輯相係有個紅色去貫穿咧，咁我就喺度等一啲紅色嘅出現。即係呢個，我等咗2日，每日都等咗3、4個鐘，4個鐘起碼，等咗好耐。我終於等到，我等唔到我唔走，我如果等2日等多等3日，我必須要等到呢個等到佢。咁然後嗱呢輯就係特登用紅色㗎啦。第2輯咧就係比較多紅色咧，就係泰國紅衫軍呢輯。咁咪好自然啦，咁你紅衫軍咁好多紅色，咁咪就用紅色嚟去處理呢個題目啦。咁譬如話呢張就係。仲有一個意義喺裏邊嘅，就係、是、我想用佢哋因為佔據咗呢個shopping mall 好耐，而呢個 shopping mall 裏邊其中係有啲好 high fashion 嘅牌子喺度。咁原來佢哋嘅着嘅衫或者佢個呢啲咁嘅紅色嘅巾咧，亦都係對我嚟講都唔係好kitsch 嘅 fashion 嘅象徵嚟對我嚟講。咁我就想將呢兩樣嘢咧做一個對比嘅喺個 shopping mall 上面。譬如話嗱，呢個有紅色嘅，而呢輯相我就想有少少將啲elements 所謂嘅元素咧，就將佢分佈喺唔同嘅地方。咁 anyway 就係，其餘我就真係冇乜特登去用紅色㗎啦，其實就呢兩輯係即係有少少意義嘅特登咁樣。講完啦呢個，講完啦。我亦記得，因為我係拉尾係即係手關嗰度，即係 editing 嗰度啦，即係除咗呢個上紅色嗰度咧，我 recall 翻即係講翻頭先我睇我證實咗阿 Blue 曾經寫過一段嘢咧，佢除咗話阿余偉傑係一個 man with a moving camera 之後咧，佢有一個討論過就係講 symbols 嘅，即係 icon 同埋 symbol 嘅。將 natural disaster 即係自然災害嗰個位咧，係列為係一種 icon 同埋一個 symbol 嚟嘅喺人類學上面。咁我想問下余偉傑咧，你個紅色係咪一個好 disaster？ 即係你覺得係好咩意思咧？喺呢個方面係赤啊？你係代表赤啊，好赤。即係紅色，即係有時候我哋。同埋我另外有執相係攞個獎嘅執相係咁巧，原來係發現咧，都係喺一啲以前係共產統治或者而家係共產統治嘅國家裏邊影嗰執相，咁就係我諗紅色係代表咗革命啊，如果係共產政權，因為我哋而家喺香港都係回歸到共產政權嘅統治，咁呢個紅色。可能亦都可能有即係潛意識嘅影響喺度嘅，可能係。都想好補充咯，就係你講到嗰個 symbol 嗰個步驟喺度。咁其實我哋而家都會再帶出嚟，其實一般其實佢新聞嘅照片佢都有個專業性，咁佢可能都需要係喺一個或者多個畫面裏邊咧做一個 eye-catching 嘅影像出嚟嘅。咁我哋叫 kicker 啦，中文叫做即係譬如一個 magazine 雜誌頭嗰兩版加埋個 heading 係好緊要嘅。咁通常我諗如果落 magazine 或者係啲網上面頭版嘅嘢咧，即係如果有紅色嗰個會比較搶眼啲。咁亦都係可能因為佢大部分嘅用紅色嘅地方都係同政治有關，即係佢其實擺紅色喺香港嗰個隱喻，即係其實英文叫 coming of the Reds， 即係赤色嘅政權嚟緊係即係好彰顯嘅，特別係呢個 bubble 啦，即係一個 balloon 就嚟好似無限擴張嗰個狀態咧，咁即係都有一個好
隱藏嘅意思喎。我諗唔隱藏啦但係其實我見到好明顯喎，其實我見到呢張我唔係見到 balloon 嘅，即係我係見到 cancer cell，即係啲 cancer 嘅嗱，呢張相我又講下，即係我又你記得呢啲點解知香港旗喺度啦？咁嗰個份量係好懸殊嘅，即係而係紅色啦，同埋 bubble 係一種會爆嘅嘢嚟嘅，基本上有機會。咁而且係好大量嘅，而啲人喺度咧就會係被即係見唔到個樣啊，遮掩住。呢個係其實係呢個特登嘅，應該係絕對係我記得。就但呢個報咗幾耐啊？呢個呢個唔係好耐嘅呢個同埋有龍仔呢個好快呢個同埋有係少少象徵嘅係一個商業嘅地方啦，係咪？呢個係一個法治嘅地方，就呢啲係咁都係存在於喺嗰個所謂嘅 elements 裏面，講到件事件嗰個寓意咁樣嘅。各位睇呢本書嘅時候，留意阿 Vincent 嗰個用赤色嗰個方法。咁大家我頭先我哋即係圖到佢出嚟，佢基本上係大部分係有意思，係咪特登去做咗出嚟嘅 ？OK， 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嗰個 bubbles 啊，北京嗰個天安門嗰個滅火筒啊，嗰個三里屯嗰個 Apple 嗰個共產黨員退色嘅照片啊，佢係後面係用心良苦嘅啊！咁我覺得就又好出奇喎，即係如果影一個新聞攝影記者咧，其實好啲嘢好突發嘅喎。咁我但係發覺你係呢一紮相咧，我睇嗰陣時我又唔係好覺得好新聞喎。你覺得係咪咧？哇！呢個好問題啊，真係，我唔記得咗你又。其實咧，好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做咗呢行新聞攝影咁耐咧，其實我唔係咁中意新聞攝影。真嘅，我比較中意影紀實攝影 documentary， 但係即係如果你要喺香港要影呢類嘅照片，而又需要即係都要揾食㗎嘛，就得呢個選擇。咁所以喺揀相過程裏邊咧，就好多事件、大事件啊，好新聞、好重要嘅新聞啊，我都冇揀落去。所以基本上唔關新聞事咁滯，即係側面，因為側面講新聞，或者我哋想先頭啱啱會講到嘅 aftermath 呢個命題嘅啫。咁我想講翻呢張相添喎，我想即係帶出下先。呢張相咧，我想問下大家呢個明唔明白呢個意思係咩嚟嘅咧？有冇人知道啊？有冇人覺得係咩嚟？呢個地方係天安門啊，大家都知啦。放煙放火。啊？放煙係放火。放煙自焚。嗱，呢個問題我都有少少估，但係我又唔可以 confirm。多謝你講出嚟，讀我肯定嘅真係。你希望讀嗱，如果讀者即係有呢個睇法咧，我都幾開心啦。咁就係一個好寧靜，其實好多人呢個相，本來係人山人海嘅成個呢度，係我見到呢個場面之後，我已經安排意思就係唔係我安排佢，即係我安排我個畫面構圖咗之後咧，呢度啲人冚唪唥走晒，出現咗一陣，我諗係1秒至2秒鐘嘅真空期。如果唔係就冇呢張相，亦都係一種好有趣嘅一個舞景，係面對住呢個滅火筒，一個對比同埋一個空間，一個影，呢個係令到大家又可以有一個思考空間。我最近咧就知道，其實我從舊年開始我留意咗一件事，就係北京天安門咧，其實要開始要手合你入去嘅，唔係以前我咁樣你行入去就得嘅。而家佢好似佢嗰個有個閘嘅，你要排隊將你個行李 scan 過，然後先俾你入。OK， 咁我諗大家如果喺國內啲城市嗰度搭地鐵嘅，已經慣咗啲習慣，就係你個行李係要 scan 過先可以入地鐵嘅。
咁我估香港嘅地鐵可能會就係咁樣做嘅。OK， 即係近下新聞。咁咧我仲有一個問題問阿 Vincent 啦，我交俾Bruce 同埋你之前咧，就係有一個即係我睇你相嗰啲係個感受啊 ，OK 個感受。因為即係你係我好朋友啊，咁又係你個新聞攝影記者啊 ，OK。咁我曾經亦即係我後生嗰時亦當過半年新聞攝影記者嘅 ，OK。我都有啲感受嘅。你文虎部定係？我係喺 Morning Post，Morning Post 嘅 ，OK。咁咧就嗱，你而家呢個9個新聞啦，同埋其實你只採訪咗咁多不同嘅新聞同埋事件啦。咁就頭先你講過，其實大部分咧係好多時咧係唔開心嘅 ，OK。即係嗰啲事件啊，係可能係災難性啊，同埋係有啲事件係唔開心嘅。咁咧就我記得有位前輩啊，Don McCullum 佢當時嘅越南戰爭片大家都知啦嚇，佢而家年紀大咗，佢好似轉咗影 landscape 喎，影 nature 喎，影 nature 喎。阿 Sir Don 啊 ，Sir Don。咁你記得嗰陣時，我記得我讀攝影嗰時咧，我有位好仰慕嘅攝影記者，甚至攝影家 Eugene Smith 亦都係。佢係經歷過無數嘅戰爭啦，即係佢周身傷咁滯啊 OK。咁佢拉尾咧，我覺得佢年尾即係年紀大嗰時候，張相好打動我嘅。嗱，其實天恩堂之路，哇，冇錯啦。嗱，你佢兩個小朋友冇錯，仲有一個黑暗嘅樹林裏邊，播響個光明嘅個樹。係啦，《The Walk to Paradise》嗰張相就係佢個仔 Patrick 同埋個女 Quanita 嗰張相，《Walk to Paradise》嘅。咁咧我就亦問一問我個好朋友 Vincent 啊 OK， 咁你已經成家立室啦嚇，又有咁我想問你，即係可唔可能嘅個攝影風格可能會有咁嘅轉變咧？將來你科先可唔可以預測自己可能有啲轉變咧？嗱，其實咧我唔係轉變，我係變態。就因為我成日都要做新聞，而我嗰種狀態，我係一般嘅啫，我自己唔係 enjoy 有時，即唔係 enjoy，但係唔係最 enjoy。咁我會做一啲自己嘅 project， 不斷都做緊自己嘅 project，去作為一個我中意做嘅嘢啦，同埋係一個心理治療咁樣嘅。咁所以嗰啲時候阿 Bruce 同埋阿 Edwin 咧搞咗個展覽叫做咩啊 ？Twin Peaks 即係叫做雙峰啊！水俾幾多點讀我名 ？Twin Peaks 咁就講緊一個攝影師有兩個面嘅啫嚇，有兩個面。兩或多個嚇，起碼兩個。咁我起碼有兩個，起碼有兩個面，即係變地態，所以有兩個。咁就如果呢個問題就係、我已經不斷做緊其實。好，係啦。其實我再補充啦因為新聞攝影發展嘅關係，其實都會有一個潮流係在職嘅 photojournalist 咧係會做呢一類嘅唔同嘅 project。咁我可能我最後會再補充好嗎？咁而家咧我其實先頭已經講少少，因為我就住呢個本書嘅9個題目咧，就抽啲相出嚟同大家分享少少。但係先頭已經講少少，我唔記得咗啊，因為 OK。咁第一個就係麥難民啦，喺香港嘅。咁呢個 project 我就因為有個新聞，一個女士喺麥當勞裏邊死咗，冇人發現，冇人知道咗一段時間，所以就變咗個大新聞。就因為呢件事，我就決定去夜晚好深夜嘅時候去影一影呢個 project。咁過程裏邊咧，我就起碼去咗30幾次間次，即係有啲去多過一次，有啲就一次，有啲幾次，30幾間次嘅時間咧，
30幾號啊，超過啲去影呢個 project。咁而其中呢一張相咧，又好有趣嘅喎，就因為最近喺 Facebook 有人係用呢張相同另外一張相咧，有做一個對比喎。咁我想俾大家睇下呢個。好似有呢隻sorry。大家知唔知呢個咩相？咩畫？有冇人知道？真係冇？係 Edward Hopper。呢個係我好中意一個畫家嚟嘅，好中意呢個美國畫家係嘛？美國畫家好中意。呢張佢嘅名作叫做咩？夜鷹嘅。咁咧，而就係網上就係有人話我嗰張相就似大家有覺得有冇啲類似啫？開頭我都唔覺，佢講咗之後我有啲覺，我真係冇覺。有冇人啊？咁係呢張相咗個我覺得即係唔係有趣嘅一個都唔開心嘅地方，就係呢個人坐喺度咧，喺食環處做嘢，我見到個袋嘅，佢件衫。咁係我去咗2、3次，佢都係喺度個位瞓覺。而過程裏邊，我亦都體會到一樣嘢咧，就係香港居住實在好差。而我發覺，如果喺第二個地方喺麥當勞住嘅人，應該係最慘㗎啦，係咪？我發覺喺麥當勞住都唔錯嘅啫，瞓覺夜晚。比起一啲喺劏房話更加要俾錢啊，又可能更加空間細啊，呢個係我過程入面嘅體會嚟嘅，因為我覺得呢個 OK 嘅，呢個選擇係唔錯。仲係有一間係喺佐敦咧，係夜晚熄燈，可以瞓喺度。嗰度好所以我出街嘅時候，我嗰啲文咧都有讚過，即係少少讚麥當勞係呢一方面嗰個貢獻。OK， 咁呢一輯啦，第二輯就係香港嘅一個系列啦。咁呢個系列我就係唔係好似先頭咁樣係一個系列 consistently 咁影嘅，一個短時間裏完成。呢個係好長時間喺我好多唔同影香港嘅相裏邊揾出嚟。咁當然我有少少想表達下，即係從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去睇下香港呢個地方係咩嚟啦咁樣。咁呢張相先頭我講咗嗰個所謂嘅寓意係咩嚟？呢張係佔中時候我影嘅。呢個咧係一個點講啊？路牌好大嘅路牌，即係九龍啊咩新界嗰啲路牌，上面寫咁前邊有張好細嘅banner， 就黐住少少，仲係飛緊嘅。呢張我諗咗好耐，我影咗好耐，等佢飛起嘅唔同位置。就係仲有一樣仲難嘅，就係我要半踎，即係紮馬，因為我要就到呢個 shape， 同埋你明唔明啊？我近啲同遠啲又唔同嘅喎，會歪咗，又會嗰個比例又唔好啦。即係永遠要處於一個 angle 嘅狀態，到一半踎，好辛苦。咁然後就要我想將呢個架
同埋後邊個第一個分總部融埋一齊，就淨係呈現咗呢一個同埋呢個對比，就好能夠講到整個即係唔係全部講就比較能夠講到一個某個狀態嘅時候嗰個意思嘅啫。咁呢輯就係講咗先頭係關於中國嘅部分。呢輯相我影咗，我裏邊全部每一張我都 flat copy 咗一張。我遲啲會睇下有啲咩可以我嚟處理一下，去表達啲嘢。呢個講咗先頭係等2日呢個。咁我想講下，即係對我嚟講攝影新聞攝影有一樣嘢就係、我用呢個字形容，我形容呢樣等呢樣嘢係一個武器嚟嘅，有咩都等翻嚟嘅，好多嘢可以等翻嚟嘅，仲要唔知等乜嘅有時係，總之係有啲嘢。呢個係我收翻做採訪過最危險嘅Simon。係第一次要着住避彈衣採訪，着住避彈衣係廿幾30磅，我唔係真係記得，起碼有20幾磅。喺泰國嗰陣時係幾多度啊？30幾度。然後我發覺重都唔係緊要，熱就更加辛苦，熱加埋重就仲辛苦。咁有人問都即係。咁咪安全啲係嘛？着住件避彈衣好安全係咪啫？其實兩睇嘅啫，即係你着住就行唔到喐得快咧，又容易受傷嘅有時候係。咁我又講嗰次就係喺呢個 project 裏邊，如果你有機會睇下我 slide show，我唔想打晒出嚟。我盡量以好多時候啲相係放喺中間嘅嗰啲subject，但係我呢張相裏面盡量想把嗰啲唔同嘅 elements 喺旁邊周圍出現。嗱，呢個要講嗰個危險性。呢個係汽油彈嚟嘅。大家知道咩叫汽油彈啦？即係個樽立住啲液燃，即係火水喎啦，然後點着佢就掟啦，係咪？掟落地下就會靚就着火啦，係咪？咁冇理由喺度着嘅，即係甩咗手就着。而我同佢非常之近，其實係，如果你哋知道唔鏡頭，呢張我諗係3尺到，3至4尺。而佢喺度爆咧，係對我同佢都係非常危險嘅。仲有一樣更危險嘅事咧，就係佢掟去嗰個方向嘅側邊咧，即係旁邊咧係個油站嚟嘅，即係佢掟向嗰啲軍隊，而軍隊嘅旁邊係油站嚟嘅。我都唔好明，係咁樣可以。咁呢個係比較危險嘅 assignment。即係過程裏邊，先頭講個 assignment 過程裏邊咧，我好多唔同嘅相㗎，即係例如比較新聞嘅，我結果都冇揀出嚟，好多好新聞性嘅冇揀出嚟，就所以話就呢本書我盡量以影像個風格統一嗰個方向為主，就唔係用一個時序式去講緊我見過啲乜嘢啊，亦或者係用一個事件式，即係話有唔同事件啊咁樣，因為有篇幅嘅限制各樣啦，我決定咗同阿高主席同埋阿 Bruce 商量過之後，都係決定用呢個方向去選擇照片。咁呢個另一個 project 就係我去巴基斯坦影水災，我係已經係我懷疑係第三波去嘅，即係第三波意思即係最發生事件嘅時候，最開頭嘅時候就一波啦。然後你做咗大約1個禮拜之後咧，你會可能會第二批人即係支援，因為你做咗謝晒啦應該。然後再之後咧就個宗族就係睇下佢有冇惡化，然後再睇下有啲即係相對上係已經新聞性低咗好多㗎呢種時候。我係最中意呢種狀態基本上。咁呢個過程裏邊就係、個水災嘅災場啦，周圍都係浸晒啦。咁我係坐住車去嘅，咁唔知點解遠處我見到條好龍，即係我
我係特登再揾翻佢出嚟嘅，即係但之前係好遠見到條恐龍啦。你諗下喺個水災嘅災場嘅裏邊，突然間條恐龍，你覺得係咪好超現實？所以我死都揾翻佢出嚟。如果都揾得幾辛苦㗎，唔知點解揾翻出嚟就影到呢張相。同埋你見到呢度爛咗㗎，因為恐龍都爛咗。而且我去到呢個地方，巴基斯坦咧係乜嘢都係爛嘅，唔淨止係災場爛。我去到嗰個首都 Karachi 都係咩都爛。我第一個地方係做咁耐採訪，第一個地方係日頭唔敢行出街。我個酒店嗰度咧係有隨時之前有個恐襲嘅，就長期有要入去嘅時候又要檢查車咁樣。係啦。咁呢輯相我就淨係擺呢張出嚟，下面個 slide show 有晒所有相啊，下面個 slide show 展場個 slide show。OK， 呢個 project 就係我喺海參崴採訪APEC 亞太經合會議時候影嘅，我亦都係第二次有呢個luxury 所謂嘅喺呢度開呢種會之過程裏邊，我老闆俾我2日去呢個城市度影相咁樣，睇下呢個城市係點樣。咁我第一次去呢個城市，咁其中之一個景咧就係有隻潛水艇展覽喺個街度嘅。咁我又係用我個武器嘅啫，秘密武器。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喎，即係俄羅斯係一個即係好多好軍備好強嘅國家啦，係嘛？咁即係沃拉沃斯托，即係海參崴喺俄羅斯嘅地方。咁我就喺度，我覺得呢張相好有意思，但係我就係覺得唔足夠，我唔知有啲咩唔足夠。咁我就坐咗呢個位置，等咗一段時間，我唔記得幾耐，呢個唔係好耐應該，就等到隻白鴿出現。咁係一個好有趣嘅對比嚟嘅。你覺得本來呢個空間好空㗎嚇，冇空間有時空就好似需要啲嘢喺度，即係空咗咁樣。咁一隻咁細嘅白鴿就可以平衡咗成個空間，同埋平衡埋啲咁大嘅物件，亦都係有第二個意義。當然係白鴿，你知係咩意義？同埋呢個係戰爭同埋和平嘅啫。第一次攞到呢第一次講呢個新。咁另外呢一張咧就係又喺海參崴啦，我想講咩咧？就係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不准進入嘅嘢嚟，即係話warn 你，即係警告你唔好做乜嘢嗰啲嘢。咁呢個即係俄羅斯旗嘅。咁我覺得呢個同埋啲光線好靚。咁我就喺度又係等啦，呢個好快等到，開心。就人喺呢一種狀態裏邊嘅一個symbol 嚟嚇，有呢種象徵性嘅意思。咁呢個場面我覺得好感動嘅，同埋好難忘嘅呢個場面，就係喺日本3.1地震嘅時候咧，我去到一個操場，禮堂。學校嘅禮堂，咁就佢哋當地嗰啲公職人員咧，就將好多喺災場揾到嘅照片啦、紀念品啦、關於記憶嘅嘢咧，我覺得係就將佢 collect 即係收集晒，等人嚟認領。我從來做咁耐新聞未見過呢件事。我第一次見到，我覺得好感動。啲相係已經係爛啊、污糟啊、有泥啊各樣。咁當我見到呢件場面嘅時候咧，呢個新聞仲未係好大嘅，因為後來咧係發展咗好多唔同嘅古仔嘅，就甚至乎有一個行動咧，就係將所有被損壞咗嘅照片去復修。呢個好可怕呢個行動，係將用數碼復修咗啲
損壞嘅照片。咁係啦，咁我就喺度逗留咗一段時間，同埋我逗留嘅時間，好多時候都係有限制，因為我係同埋啲記者一齊做嘢。咁我盡量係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完成。咁其中之我亦都好多呢種狀態嘅照片，即係去 copy 嗰張受損害嘅照片。對我嚟講，喺呢個過程裏邊，因為日本人哋知道佢哋比較內斂啊，佢喺災難裏邊，我個採訪過程裏邊好少見到佢哋有所謂嘅情緒上嘅波動，例如即係比較大情緒波動、喊啊嗰啲嘢，我見過一次，真係一次嘅。咁其實喺個災難裏邊作為新聞照片，好多時候你可能見到啲就係啲人嘅痛苦啊、喊啊、傷心啊咁樣，咁就能夠表達到嗰件事啊，係咪？同埋好多嘅可能有啲地方係，但係喺日本呢次嘅經驗裏邊咧，我發覺好難揾到嗰種狀態，即係比較情緒高波動嘅狀態。而後來我發覺就咁影一張損壞咗嘅照片咧，就可能更能代表到嗰種呢種災難喺日本嗰種精神。所以我影咗好多呢個，同埋我有少少似一幅畫，一幅現代畫。咁另外一輯就係北韓嘅照片啦。咁當我見到呢個場面嘅時候咧，你睇下咁多軍人同埋一個領袖。我即係諗到一句説話啦，係1984裏邊嗰句 Big Brother is watching you。當然我係呢個，我盡量等待嗰啲帽係淨係見到啲帽咯，即係如果唔係就冇咗嗰種一致性。呢個另外一張金正嘅呢張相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已經唔係第一次嚟，我可能俾大家睇張相，就係影到佢第一次出嚟嘅時候嗰張相。而呢一張咧，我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啲紅色嘅嘢蒙嘅東西係花嚟嘅，前面啲人舉起啲花，我仲透過一啲好長嘅鏡頭去影佢，而前面嗰啲近啲嘅花咧就會蒙咗啦。而我係影咗好耐，因為我矮啊，我要趌高少少至啱影到佢。如果唔係，仲要等佢。呢啲咧係不斷喺度養緊嘅。我要不斷要趌高隻腳，佢不斷喺度養緊。你明唔明啊？咁係好耐，但呢張相一定影到嘅喎，太勁啦！呢張相，即係嗰種真係太勁啦！我覺得冇人影到。我隔離高過我都影唔到，真係我同事高過我一個頭，我唔使趌。咁即係話佢出現咗喺呢個空間嘅時候，唔係好多時間，可能係我懷疑係大概1秒嘅咁嘅時候。我仲有一次試過夠高，我企喺啲鏡上面影，企喺啲420點8上面影，踩住佢嚟影。OK， 咁我又想講呢個同樣係北韓，因為北韓對我嚟講好重要，因為呢個國家係好特別嘅，對我嚟講好有意思。呢張相係我係影緊一個煙花嘅慶祝活動嚟嘅，我唔記得係咩嚟㗎。咁我好快就影到啲煙花啦，亦都好快影到啲人。咁我就諗影到煙花，影到人，咁影唔到啲人睇煙花喎。咁咧淨係煙花，淨係人啦，即係係嘛？咁啲人一望睇乜咧？咁佢都唔 OK 喎，真係唔 OK 嘅。咁我好快已經影完我需要嘅人或者煙花，然後我就不斷喺度揾點樣可以影得好啲。我最後我好彩，啲人係車嚟嘅，反映到嗰啲煙花，又有啲人睇緊，亦都
亦都表現到嗰種好紅色嘅呢種狀態，我覺得好開心嘅講句。4點鐘喎，差唔多。對唔住啊，咁呢一張相嘅古仔係咩咧？古仔就係第一呢個島啦 ，Panorama 島啦。咁我去咗幾次北韓之後，我發覺我想啲即係新嘅嘗試變化，而我自己影一個自己以前呢個 project 係用 Panorama 影嘅，係用真嘅即係6:17菲林嘅。而個過程裏邊令到訓練到我咧對睇嘢咧係快咗好多，因為橫幅照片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有好多機會會更加難處理嗰啲 composition。咁我就嘗試用 Panorama 嘅島，但係咧我亦都不能夠有呢個 luxury 咧帶一部菲林相機去影，亦都冇時間，所以我就選擇喺我部135相機裏邊裁出嚟。而呢張相嘅古仔係我喺個車入邊去緊影呢個典禮，而停咗喺呢個後邊嘅地方，即係話唔係正面，典禮喺正面，係全部嘅傳媒坐咗呢個車入邊等一段時間，而話咗唔可以影相，唔俾影，問咗嘅其實俾唔俾。但我見到呢個畫面，其實係震撼咯，而係好難得。呢個 image 我未見過，世界上未見過，北韓嘅照片我亦都未見過。我係喺佢哋唔係圍議嘅時候撳咗兩格，因為有時候相機有 silent mode 呢樣嘢，咁我撳咗兩格，真係得兩格。咁嗰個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冚住咗啦，因為諗下如果唔冚住。佢見晒個像係，所以係有咩唔同啦？同埋冚住係個意思嘅，係咪？係一個呢個係一個咩地方啊？相對上封閉嘅地方，而認子冚住，佢冚住呢啲所有嘅 texture 各樣，同埋呢個真人嘅對比咧，就變成一個好有趣嘅畫面。呢個亦都係當時呢個現場影啦。呢張係更加做到嗰樣嘢，就係 Big Brother is watching 呢樣嘢。咁當然我要處理呢張相嘅時候，我就要喺有呢個部分啦，有呢個部分啦，有呢個部分啦，有呢個部分，係要呢3樣嘢，我都要安排到佢喺一個最好嘅位置啦。安排咪叫佢，當然係我要去就個位嘅各樣去做到呢個嘢。咁都唔係咁容易嘅，因為4樣嘢同時要擺呢個地方，咁至能夠講到呢種感覺咯。我覺得呢個好有趣啊！呢個聽下我。咁呢張就係我第一次去北韓影嘅，就係之前呢張相之前如果你記得個古仔，個新聞就係好神秘嘅呢個領導人，新嘅領導人好神秘。之前係黑白相7歲 before 呢個 image， 全世界未見過佢樣，係第一次公開露面，所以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咁仲有第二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咧，通常我哋影相又好，新聞攝影又好，即係呢個空間係有時候係太空咯，所以冇乜意思嘅。咁呢張相好有趣嘅地方就係當佢如果正面望住我嘅時候，兩個目正望住，呢個空間係冇意思嘅，係可能係一個破即係冇用嘅嘢嚟嘅，即係會對個張照片冇乜幫助。但係當佢呢個金爸爸望住金仔仔嘅時候，呢個空間就變成有意思啦，因為係一個視線望過去啊嘛。咁你又想象下啦，如果佢喺呢度望佢咧，咁我冇咁有趣喎，係咪？咁所以呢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咁。而呢張相就攞咗個獎嘅。咁我都好開心。其實我係唔識新聞攝影嘅，咁但係唔知點解上年就有2個
從事新聞攝影嘅人出書揾我，一個就係阿 Paul Young 啦，啱啱出咗一本嗰本叫咩？Sorry Madam，Yes Madam，Sorry 阿 Sir。咁啊，第二本就係余偉健呢一本啦。咁變咗我上年有好多時間都會係由頭睇過晒所有關於新聞攝影嘅經典嘅文章。咁我想講講因為時間關係，我會好快咁講。其實即係Vincent Yu 到呢個年紀啦，或者佢啱啱出咗呢本書，咁佢其實面對緊新聞攝影係一個好重大嘅轉折位嚟嘅。咁大家都知道新聞攝影即係靜態嘅新聞攝影度都係比 video 係有所超越咗。咁呢樣嘢亦都係促使咗好多新聞攝影記者咧係會做自己好私人嘅 project， 即係同一時間佢可能係有一部工作嘅相機啦，另外一部咧就可能係自己嘅相機。咁第二個衝擊新聞攝影嘅方向咧就係手機嘅出現啦。咁呢3年我都有訂 Time Magazine， 咁佢其實已經有好多嘅photo essay 咧係用 iPhone 影㗎啦。咁唔單止係用 iPhone 影之餘咧，佢哋仲會係加咗好多嘅 Apps， 有好多 filter， 所以就從傳統新聞攝影嗰個視覺上係好唔同嘅。咁而家跟住再衝擊大啲就係全民都街 iPhone 啦，咁就變咗個個都會可能會係做到一個記者角色，咁就變咗 as 一個 photo journalist。咁譬如Vincent Yu 到個 career 到呢一點咧，佢其實都我見到佢係一個掙扎有一個轉型嘅方向。咁就原來09年喺美國已經有一個研究，叫呢一班記者即係同時進行新聞攝影之餘，都有自己創作嗰個作品咧。呢一班叫做aesthetic journalism， 即係呢一班人咧就會用佢新聞記者工作嘅方便咧，就去到好多我哋冇記者證嘅地方去影相啦。咁之餘咧，即係除咗係交咗professional 嘅 commission project 之餘咧，呢班人亦都會更加會有自己嘅body of work 咧，係喺第二個藝術市場裏邊出現。咁呢個係我諗係Vincent 會，譬如如果佢再搞展覽嘅，佢可能未必係個新聞照片嘅，佢可能係會第二重嘅方向。咁嚟翻新聞攝影嘅，我就會用一個比較專業啲嘅歷史性嘅角度去睇啦。咁我本書其實初頭會講咗有6樣嘢係新聞攝影應該有嘅作用啦。咁初頭新聞攝影係我哋一個插圖式，即係代替早期未有相機之前一個插圖式嘅佐證啦，對一個現實嘅世界。咁跟住自呢個2次世界大戰之應該係越戰之後咧，就開始我哋會見到好多比較感性啲嘅相片啦。咁直至到相機再流行啲嗰陣時，我哋會知道，譬如每場戰爭或者一個世界大事件都會有啲好iconic 嘅照片出現咧。譬如6·4，我哋會記得會係4架坦克車前邊有一個白衣人，嗰個會係一張嘅好重要嘅新聞照片，就代替咗整件新聞嘅內容嘅。咁最後其實到發展到新聞攝影咧，我哋係可以單單地係用佢哋嘅照片咧，作為對一件事件嘅真相嘅鑑證啦，同埋再去到而家當代，我哋會利用新聞攝影呢一個行動或者呢一個方面咧，就會做啲超越咗新聞攝影專業上要求嘅嘢，去到 fine art 嘅作品啦。OK， 下一張唔該。再下一張。咁我係用3個插入點咧，係去嘗試睇 Vincent Yu 呢9個作品。咁最基本嘅專業嘅守則咧，就係佢哋其實新聞工作者係需要有準確嘅構圖啊，或者係準確嘅元素啊。我哋頭先Alfred 同我哋幾個都講咗好多，咁我就想跳咗呢一段先，跳啦，係啦，因為時間嘅問題。咁我哋會見到其實譬如法國紅衫軍呢一個作品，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即時嘅好新聞性嘅照片之餘咧，佢其實除咗紅色之外咧，佢係用好多斜角或者對角嘅構圖嘅。咁就其實呢個係比較
用咗一個私有啲嘅感性啲嘅方法咧去處理嗰件現實嘅事件。好 ，next。紅色嗰啲我唔講住，因為之前我哋講咗好多。好啦，第二個切入點就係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嘅好英勇嘅新聞攝影記者咧，就係去到一個同我哋而家喺都市生活嘅狀態係絕對係唔同嘅空間嘅。咁文化理論上又叫呢樣嘢叫做異質空間啦。同埋佢哋通常咧，譬如我哋香港攝影去到一個災難現場咧，嗰件事就已經發生咗啦。咁佢哋係變咗係做一個我哋所謂叫做 aftermath photography。其實我哋今次你見到 Vincent 好大部分嘅選取嗰樣嘢咧，都唔係一個即時性發生嘅。咁有一種嘅分野咧，就叫做災後攝影。咁呢一個異質嘅空間，當然 offer 出嚟咧就係一個異質嘅時間啦，即係你可以當係一個平衡嘅時空咁樣去理解嘅。咁佢係比較你會見到係變幻無常啊，同埋一個動態嘅場所。下一張。咁譬如你會見到巴基斯坦呢一度會突然間有一個好奇異嘅恐龍出現，咁即係都會其實係會provide咗一個新聞攝影以外一個景觀性嘅選取咯。下一張。咁災後攝影咧，有時咧我哋會叫做後置攝影嘅，咁就下一張。係。咁譬如後置攝影，我哋就唔會係影一啲即時發生嘅嘢啦。咁變咗必須於佢可能會比較一個主觀性嘅角度去睇佢嘅 assignment 嘅。咁除咗頭先北韓，你會見到佢即係都會係喺構圖上面會好多時都會將一個目無表情嘅軍人啊，或者係一個重複性嘅構圖去表現北韓嘅即係共產主義嗰個特色之外咧，佢其實拉尾咧係好有策略地係變咗裁咗佢個2:3嗰個framing 咧，就去到一個拉長咗個 format 嘅。咁呢一種係新聞攝影去到一個電影感嘅層次，因為佢變咗唔係2:3，可能變咗一個16:9或者再闊啲，或者 even 係1:3咧，去表現一個佢都講過好似1984咁嘅我哋所謂文化上面一個極權嘅寓意咧，其實係已經超越咗忠實報導一個事態嗰個發生嘅。咁我想問阿 Vincent 啊，咁其實我哋用第二樣嘢講先啦，災後攝影。災後攝影係因為你都同我私下講過，你會影相咧嗰陣時，你都會有部 iPhone 去影你一啲其他嘅照片嘅喎，係嘛？咁你可唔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喺即時一個現場裏邊一個人格分裂嘅狀態？呢個好有趣啊！呢個人格分裂，呢個好好聽，因為我哋聽一次。你聽到啲咩？因為你可能會喺我聽過啊，你喺一個災區，可能得1個鐘頭去留喺度，因為佢一定Simon 會有一個係寫嘢嘅 reporter 跟佢嘅。係，我記得啦。你講。嗱，其中有一個有少少背景就係當年我去採訪呢個日本地震嘅時候，就我啱有部 iPhone 4 S 定4唔記得咗。咁我啱啱開始去 explore 呢個 iPhone 呢個 tool 呢個所謂嘅工具啦。咁有幾樣嘢我覺得好有趣就係第一佢係4方啦，第二佢係好容易咁樣去佢唔使點對焦啦，你就係差唔多係好似見到就影咁，冇一個對焦過程嘅，呢個真實喺你面前出現，同埋可以好近，佢好近啦。好近到好近，同埋好遠，可以好快速咁樣去轉換啊！即係話我見到個呢個好近影咗，哇！嗰度好勁啊，好大咁影咗。同時呢個過程裏邊好短嘅時間係唔需要做好多，譬如我哋用大相機咧就會有一個問題。咁過程裏邊咧我就影咗好多iPhone 相，我諗有6000幾張。有冇喺度？好似呢部。呢個有嘅。係，整一張睇下。
等我講一陣嘢我。咁佢好唔同啦，佢講過係因為有呢個機械上面嘅方便性，同埋佢唔需要再諗啊，所以佢就好快咁影咗好多 iPhone 嘅相，同埋佢專登係用黑白去影，加埋咧佢係4方度嘅，所以佢嗰個 mentality， 即係佢影相做 job 同埋做 iPhone 嗰陣時嗰個思維咧，可以好似 on off 掣咁樣去跳啊，咁就。佢應該講過俾我聽，佢得1個鐘頭時間，咁佢又要當然去到現場要解決咗美聯社嘅要求先啦，做到啲professional 嘅作品之餘咧，佢就用好短時間咧就用佢部手機咧就影咗好多唔同嘅相。咁其實我接觸阿 Vincent 嗰陣時咧，我係幫佢寫311佢自己嘅作品先嘅，就我係好後期先任命話要寫佢。嗱，其中美聯社作品得你講。其中有一個我希望用到嗰啲相先。其中有一個場面我記得嘅，就 refer 翻阿 Bruce 講嗰樣嘢，就係人格分裂嗰樣嘢。佢有一個爛車嘅，即係專係擺爛車災後爛車嘅地方嘅停車場，好多爛嘅車。咁我又去做採訪。咁個過程裏邊，我想影好多，我想 copy 晒嗰啲爛車。咁我哋同事要影工作，咁我做法就係、因為嗰時 iPhone 有個 buffer 嘅，會爆嘅影，係咁影，個機一爆咗，準備要撈啦，咁我就影公司嘅嘢，一 back to 即係互轉啊，即係影調轉嚟影，即係點講？即係同一時間等 iPhone 去 retrieve 啲相嗰陣時咧，佢就即刻就去揸部 Canon 就影翻 job 嘅嘢先。係啦，咁不斷交替進行。係結果我影咗60至70架車，我本來想影100架，因為同記者一定要佢要做第二啲嘢啦，所以就不能夠再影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個限制啦。呢啲就係我用 iPhone 喺個災場即係人格分裂嘅狀態之下影嗰啲相。所以我睇 Vincent 其實我唔係淨係睇佢 Nine Lives 嘅展覽嗰啲，我係成日都話要 refer 翻佢同一時間可以做到即係嗰個心。要做第二樣嘢嗰個狀態啊 ，OK。好啦，咁我再問你，譬如最後呢條問題就係、你拉長嗰個相係一個比較電影感強啲嘅，咁美聯社係點樣用你呢輯相嘅咧？好似就有第二個古仔喎。結果美聯社冇用到嘅，其實係當年有個同事，佢又有類似嘅題目，不過佢比我職位高，亦都比我出名，所以結果今日唔喺度，佢唔喺度，好彩。咁結果係冇出到嘅，結果冇出到。咁後來我要出呢本書，我就要擺翻落個 archive 度嘅啫，其實係所以其實嗰張。冚住布嗰張相都係多衰，呢樣就嗰啲車啦。我就係類似咁樣嘅方法去影咗好多架。咁就係啦，結果冇用到。但係你好似話拉長嗰輯嘅北韓相攞咗個獎。哦，係。咁我係去參加比賽嘅時候攞出嚟嘅，就用咗方法攞到獎。即係嗰個係一輯50張嘅submission， 即係portfolio 式嘅 submission 要50張，所以我個人嚟講好高興，因為即係一張如果攞獎一張相就可能係撞㗎，但係嗰份50張嘅 portfolio 咧就非常之難嘅其實，而即係又講一次即係攞唔到嗰個，第一名係 Madeline 嘅，好衰，OK 呢個差唔多啦。咁就而家到 Flora 嘅時間啦，啱啱好4點，咁睇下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問。係啊，我 Vincent 好有興趣討論翻你獲獎嘅照片。你雖然就頭先講咗一句好謙嘅説話，話獲獎一張照片咧可能撞彩，但係講真咧喺大嘅assignment裏邊咧，又憑我經驗咧都曾經做過東上社。其實喺大assignment裏面贏對手啊，其實難度係非常之高嘅。你同唔同意先？
大嘅。係啊，同意嘅真係。咁你竟然喺裏邊贏咗咁多個人喎，一齊望實個兩父子嘅。哦，係。咁你點解會贏到人咧？可唔可以講下？啊，好啊，好啊，你聽我講明呢個。未？真係咩？啊，原來你妹嚟嘅啊嗱，呢張相第一個過程係我去到之後就即刻要問嗰啲，我覺得叫 minder，即係監視你嘅人，即係陪住你去嘅人，問清楚佢哋會發生嘅咩事，將會有咩事情發生。咁我 make sure 佢唔嗰陣時都未 exactly 講會係咁樣，但係我淨知道領導人會喺邊度出現咧咁樣。當我知道咗之後，咁我當然覺得有呢個機會啦，而係未完全 confirm 嘅。我又去到一個位，嗰、個位係當然，如果影張相咁遠嘅，呢張相咧係要一個越正越好嘅位 ，straight， 你明我講咩？正，即係你斜唔得啦，即係斜唔得，即係誇張斜唔得，要好正。咁我只能因為個最正嗰位係咩咧？係條通道嚟嘅，個車行出嚟。我只可以去到最可能嘅地方，就係嗰條最邊嗰度，咁喺度等，等佢出現。咁我諗同埋過程裏邊有一樣好驚嘅嘢就係咩咧？我不能夠永遠對住佢兩個，因為隔離有啲嘢嘅啫。我要好即係有時好大膽咁離一離開佢哋。影一啲我需要影嘅嘢，影到需要嘅嘢，然後再對住佢哋，因為呢個過程需要好快，咁至唔會 miss 有可能發生任何有趣嘅moment，例如嗰個，而嗰個 moment 係冇人影到嘅，似乎我發覺呢個世界上面，當時都有幾間通訊社喺度，其實都我唔明白呢個影唔到，我亦都見到隔離有人喎，個問題係你明唔明？咁即係佢哋唔喺嗰啲位，啲位佢可能係喺啲唔正啦，好側，係有啲係好側嘅，你可以 check 下嘅，好側嘅。咁側就已經唔得啦，喺呢張相裏邊。多謝你嘅，得唔得？非常之好。不過我覺得有一件事，可能你自己都冇乜為意嘅。其實我諗你當時係有種父親睇細路嘅心情嘅一個反射。所以覺得呢個 moment 好重要嘅，你覺得值得影嘅？唔係呢個太過分啦，冇喎。嗱講真咧，我諗佢兩父子互望注視咧好多個場景嘅，但係呢一剎那咧，個父親望仔咧，你留心睇啦，張相真係個父親好似好有意思望個仔嘅，好似有啲想話俾個仔知咁嘅。嗰剎那嗰個感覺其實係好強烈嘅。突然間冇咗畫面。佢寫呢個，佢唔係寫得啱，佢表情其實都好豐富嘅。嗰剎那時好似望住個仔，有啲嘢失驚無神，好似想要個仔了解咁嘅。我真係唔知啊，就我嗰陣時好忙啊，真係話時話。咁我淨係能夠喺我戲都唔敢轉頭，因為實在太勁啊！呢個 moment 實在太勁。我講咗3次最太勁嘅啫。而但仲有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做好大膽咁樣喺現場用 set phone 拍相。set phone 即係或者電話即時拍，因為喺10點鐘，美國10點鐘夜晚，好緊要，好重要。咁即係呢個地方係連電話都唔俾帶，電話會留低唔俾帶佢。咁我嗰次真係好好彩，即係揼一個 set phone 入去，然後現場發呢個相，係非常之真係。即係咁樣搣到個 deadline 咁重要嘅事情，而一張相嘅機會，對我嚟講真係可能呢一次，即係又要好趕，又要非常重要到咁嘅極度，即係嗰次，而做到好緊要，有機會做唔到，有時會有錯誤。有冇？應該先頭咁睇喎。
想問下先生你覺得一張新聞嘅照覺得一張新聞嘅照片咧嘅修裁啊或者修飾咧係去到咩程度你覺得可以接受？呢條修裁即係即係可能Photoshop或者校光啊、裁剪啊，因為你覺得一張新聞照片係咪唔應該要裁，唔應該要修輯？對唔住，完全冇可能裁。你影嗰時已經裁咗啦。第一講咗，第二係顏色盡量唔可以而家好流行嘅 desaturate， 知唔知咩叫 desaturate 啊？好多人攞獎都 desaturate 㗎嚇，我見得太多啦。我公司唔得㗎，炒㗎，真係 desaturate 唔得㗎，即係你可以好少。而家你見到啲係好過分嘅 desaturate 到，好似黑白，唔係即係冇佢黑白，但係好明顯係 desaturate 到嘅。仲有咩話？呢兩個，我當然你梗唔好嗰啲咩加啲落去嗰啲梗唔得啦，係嘛？即係嗰啲炒緊前途盡毀呢啲真係係有一個，我記得有一個係咁樣嘅，好慘嘅，真做乜事？即係無啦啦整啲落去咁，佢攞獎喎之前，結果成個好似 AP 要成個 archive 佢又想清除嘅要，即係因為我最近同朋友講咧，新聞攝影可能已經去到個位咧，譬如話俾佢寫下，剩翻一樣嘢嘅啫，最後係嗰隻叫 reputation。你冇咗，就乜都冇，因為太多人影啦而家。你冇咗呢個 reputation， 冇呢個integrity 就冇啊，一次就玩完。得唔得？咁咩情況底下可以用黑白啊？如果 desaturate 係冇咁滯。等下先，我俾個 case 你睇，呢個好有趣。我同你講咧，就係誇張到咧，好辛苦啊！係誇張到咧係比賽都唔得喎，即係已經完咗嘅咯，嗰單嘢唔係新聞咯喎，我比賽都俾人 reject 咗，唔可以用黑白。俾你睇下，唔知喺邊度咁即係好少機會，即係要老闆肯通過。咁呢種機會係我就冇啦，冇試過。我一揾多次俾你睇啦。而家補充一句説話就係呢本書咧入邊所有照片係經過美完成。係冇錯。呢個過程都係有少少艱辛嘅。開頭未溝通完清楚嘅時候係正價，即係你買嘅價。咁我幾萬蚊都唔知得唔得啦，成本書出嗰張相。咁後來就平咗啲，再後來老闆幫我唔知用咩方法就唔使錢，咁就好開心。係經過好多過程嘅。你好。咁我其實想跟住即係隨住頭先呢位先生問個問題，想繼續問落去，因為我記得 AP 其實佢有個守則係話，基本上你調個色或者你改過個圖，基本上都唔用得，因為佢基於嗰個攝影本身嘅特質就係話佢係一個即係現實世界嘅反射啊嘛，即係嗰個 realism 嗰樣嘢。即係佢哋會覺得甚至 raw file 你直接出嘅話，可能就係最真實㗎嘛。即係我大概有留意過呢一方面。唔知喎。因為我都冇睇喎。咁跟住嗱，我想講一樣先嗱，真係趁我記得啊。你話唔改，咁又唔同機嘅喎有。所以佢係機唔同色嘅喎有。將佢 raw file 咯，因為佢可以避免嗰樣嘢。raw file 都有唔同機㗎。係啊，我知我明你嘅意思。咁我都冇去到咁嚴重嘅應該。我睇過有啲報道係咁。你我覺得感覺到同個現實接近，就得㗎啦。係。
咁我嘅頭先講嗰個俾人炒咗嗰個，因為佢嗰陣時喺我記得 New York Times 定唔知就登咗佢張。熟嘅你係做邊行？唔係，因為我讀 photography。OK。咁我嗰陣時寫 paper 就係寫關於嗰個真相嗰樣嘢，所以就又係咁而做 research。咁你有一個學界嘅就寫咗嗰個文就係話嗰個俾人炒咗嘅，因為佢將兩張相就合埋一齊。咁嗰陣時佢哋就兩張合埋一齊。係啊，咁佢就當時就得咗獎，就放咗喺個頭版度，咁就俾人發現咗佢係合埋咗張相。咁曾經有人寫個論文就話，佢認為其實呢個做法反而可以更加真實地反映個真相，因為第一佢有呢個攝影嘅能力，即係可以話俾人聽嗰件事嘅嚴重性，因為佢可以去震撼到嗰個人心。第二就係因為佢覺得最關鍵嗰個時刻已經過咗，即係佢決定性嘅瞬間已經過咗啦。咁如果我再影唔到一幅相咁樣嘅話，咁但係我真真正正經歷過呢件事，咁佢係發生過嘅，咁係咪到於而家佢就唔代表係個真相，或者即係嗰個論文係咁寫嘅？咁佢就認為係咯，即係佢。即係拍電影得即係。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記者嘅話，咁如果嗰個決定性嘅瞬間已經過咗啦，咁你仲覺得？咁你點樣去 present 嗰個故事或者嗰張相，即係仲有啲咩有意義去幫？唔係，決定性瞬間可以係相對嘅，即係相對決定性啊嘛。咁你呢個問題就你見到，但係影唔到啦，就冇咗咯喎。咁冇辦法啦 ，sorry。咁咪喺相對重要嘅時候咯，唯係咁。而你先能話嗰種我曾經見到或者經歷到，但係佢應該係存在，而我整翻落去，呢個藝術史都可以嘅，非常之好嘅呢個藝術史。喺真心唔寫完全唔得嘅，因為如果你開咗呢個狀態咧，你就咩都可以做嘅咯喎。即係你覺得呢個係底線。人哋覺得喎，因為你覺得嗰個係喎，係你覺得我變成，即係你覺得嗰個重要，咁你就做，咁我唔同嘢唔同覺得喎。呢個變成相對上嘅比較主觀啊！呢個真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咁但係你唔係呢個都係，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記者嘅話，其實你有時去嗰事件喺前面嘅時候，你嘅出現可能已經影響咗嗰件事嘅發展㗎咯喎。即係有時，例如嗰人望咗鏡頭，佢知道你嘅存在嘅話，咁你嗰個 moment 已經唔再 pure 咯。咁你又覺得呢件事即係究竟嗰個相係咪真係可以反映嗰個事實，定係其實佢只係一部分定係？有兩個層次，我覺得就第一個層次就係喺而家對我嚟講，依家係而家呢個世界攝影記者呢個角色，就根本就係喺嗰個時機裏邊成為一樣嘢。你明唔明我講咩？呢個係事實。第二係咩？唔再飄啊！唔再飄啊！再飄。即係佢會唔會係等於，即係因為你有時影嗰張相就有圖有真相啊嘛，所謂嘅。即係嗰個介入。係啊，咁你嗰個介入嘅話，咁你出現咗，咪你係嗰件事裏面，咁你咪唔再所謂嘅客觀咯。我完全唔同意或者唔相信有絕對嘅客觀。除咗 CCTV， 我諗你要追求一個絕對 pure， 可能要用 CCTV， 咁就客觀。No，CCTV 有個問題，個角度啊，個角度係你有主觀地放喺呢個 angle，呢個已經係主觀啦。你可以開多個 talk 講 CCTV。我想整一個 project 喎，好唔好啊？你話就係嗰種 pure 咧係相對上嘅全都冇，即係話咧你嗰樣嘢要點咧？要有個隱形嘅人而影到嗰張相，冇客觀喎真係，嗰個人都係一個有一個傾向性喎。上帝有個問題喎，個 angle 好高喎。佢可能會得到一啲比較高嘅角度，影到一啲好 magical 嘅 moment。上帝踎低，又唔係上帝喎，係下帝。係，同埋再問多一個問題，都係 follow。咁如果即係頭先亦都有講過嗰個有咗影片之後，或者有咗 iPhone 之後，好多人都已經係可以做到，即係例如當時前嗰排嘅縱火案，基本上你都見到
大台係一次過已經攞咗啲觀眾嘅片去播 ，rather than 要嗰啲相。咁其實對於如果而家再已經冇報紙即係指呢樣嘢個媒體已經成為咗新聞，咁仲有冇新聞即係新聞嘅平面嘅攝影師，仲有冇佢哋嘅價值喺度咧？即係因為你已經可以用透過影片去仲更加宏觀去睇嗰件事。你覺得片同埋即係 still 嘅分別，即係其實講落去係嘛？都喺新聞片同埋 still 喺新聞攝影嘅敘述性。嗱，喐嘅我用喐同埋唔喐嚟講嚇，即係你自己知啊，喐唔喐嘅即係 still 啦，係有個重要嘅獨特性，就係佢係凝住咗一刻啊嘛。而呢個係喐嘅嘢不能夠取代㗎嘛。嗱，喐嘅嘢有喐嘅好處嘅，我覺得係互惠嘅。而好少見到一啲喐嘅嘢，如果你話我聽啊，係唔錯嘅，相比於唔喐嘅。喺我哋蘇花嘅歷史裏邊，我覺得留喺個腦裏邊最勁嘅都係唔喐嘅啫喎。因為點解咧？可能你記得坦克車嗰張相咧，即係抖坦克車咧，有片㗎。你諗下個分別喺邊度？你唔喐，你望住佢，同埋你喐，你望住佢，係咪好唔同啊？可能就因為變成一個記憶嘅，燈就係嗰下記憶，你喐就冇咗個嗱，呢個問題其實已經係好多年講咗好多次㗎啦。其實我覺得係 video 上面個感覺就係因為 video 咁多格咧，佢後面嗰格嘅永遠係推翻你前面嗰格，即係佢24格啊 ，OK， 即係你後面嗰啲係咁推翻你前面，每一個 split second 其實係推翻你前面個影像，你喺呢度係留低唔到。Whereas 咧，即係我記得我同你討論過有啲即係最近得獎嘅作品嘅人，佢有其中成組相啦嚇，例如阿 Leon 講嘅，佢成組相有陣時咧，只不過留低你影像嗰度咧，呢個腦嗰度有幾張特別勁嘅，好 punchy 嘅嚇，即係你係唔會忘記嘅。但係有啲嘢咧，即係我發覺係即係我覺得好 generic 嘅。即係直情係無關痛癢咁滯嘅嚇，即係我諗係嗰個，我諗人嗰個記憶性嘅有選擇性。但係我諗喺 breaking news 嘅層次咧，其實佢所講嗰個觀眾作為一個全民 photojournalist 咧，的確會取代咗正統新聞攝影師，即係嗰種快，因為佢哋夠近啊，即係好 breaking 嗰陣時啊，但係。即係頭先我都講過，可能攝影師而家有其他身份嘅，即係佢可能會做啲災後嘅攝影啊，或者就會自己揾啲題目再跟進啊。咁我諗會有一個幾大嘅轉型咯。啊，嗱，呢個我有少少補充嘅啫。我覺得如果喺呢個時候咁多人影所謂breaking 即係好多係普通人都係影緊相嘅 iPhone， 我覺得新聞攝影更加需要去唔係淨係影到。講話所謂嘅客觀，即係發生緊咩事？我覺得更加需要係有佢嘅評論性、藝術性，做咩 ？evaluation， 即係我覺得係應該係需要係有睇法啦，或者係甚至乎係評價呢件事啊，呢個係絕對唔客觀嘅。你覺得我啲客唔客觀咧？我都幾主觀嘅喎。有空間嘅。嚇？有即係客觀同埋主觀中間都有個空間。冇錯啦，嗰啲叫相對客觀。我認同。講真喎，嗱，我哋講我呢個客觀同主觀啲咩嘢咧嚇？對我嚟講咧，就不斷喺個腦裏邊咧搞咗好耐，我諗20年都有，即係呢種咁嘅諗法係點樣嚟嘅？係啦，評論即係你同埋藝術性好重要，即係你淨係影到呢度好多人咁冇乜意思啊！即係你咁你梗係要有一個用你嘅所謂 photo journalism 啊嘛，咁你唔係 journalism 啊嘛，有 photo 啊嘛，行先添仲要係，咁你梗係要涉呢個語言啊嘛，係咪？所有嘢都有語言㗎，寫文章有語言，電影有語言 ，still photo 亦都係個語言。咁
最重要一樣嘢就正師要充分掌握你嘅語言，有好多武器身上面，例如燈。唔該。係，如果仲有咩問題嘅，我而家都可以問埋嘅，而家得大概或者可以最右。Hello Vincent，我想問下你啲相咧，會唔會刻意唔好將自己影埋喺入面㗎？即係你影嘅相當中，會唔會好刻意唔將你自己本身影埋入面咧？點解我咁問咧？因為其中一張相我特別中意就係喺北韓放煙花，你影架車反光影到煙花幅相，但係嗰幅相係有你喺度嘅。冇留意喎。即係我只係想 curious 問下 photojournalist 啊，識個 photojournalist 呢個係咪一個規則係唔希望影埋自己入面？乜喎？冇乜。除非好刻意地要影 self portrait 咯，好似 Lee Valenda 嗰啲。我完全冇思考過呢個問題添喎，亦都好少發生。咁啊，對我嚟講，而家盡量影唔到好啲啦，即係通常都係一個即係唔係幾好嘅狀態嚟。係唔該，其實我想問一問啊，你從事新聞攝影即係咁耐啊，有冇咩工作上面嗰啲道德嘅掙扎啊？即係有時候可能見到一個場景，可能係嗰啲係嘛？即係救人之死啊！唔係見到場景，可能你多場景，可能你唔忍心咁快門咁樣，有冇嗰啲時刻咧？忍心咩話？即係唔忍心去咁快門合嘅，即係呢啲有。係開幕幾時開幕啊？係有一個嘅，呢個係即係拍戲咁樣嘅場面，好似係就係四川地震，然後就有個場景就收地書包啦嚇，你知點解啦？然後就我有一次去採訪嗰啲嗰啲親人父母，去一個殮房迎屍出嚟喊。咁咧，即係當時咧，我就小朋友出世，咁我見到呢件事咧就特別就有感覺，我係真係一路影一路喊，我冇停，因為呢個係我工作，我記錄呢樣嘢係一個工作，所以我一路影一路喊。呢個最咩啦？你好啊，咁我有兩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咧就係你頭先有講到話你中意紀實攝影多過新聞攝影，原因就係始終都要翻工啦，或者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當你去到譬如講311個字，你去到嗰個禮堂，你覺得好感動，或者你見到嗰啲纜車咧，你好想爬好多張，有精神人格分裂嗰個狀態。咁我想請問咧，如果純粹喺新聞攝影嗰個工作嗰個環境咧，點樣塑造到你對攝影呢個媒介嗰個令到你由而家個 capacity， 即係嗰個能力，即係呢個係我有興趣，即係想聽你講多少少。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嘅，我諗係有一樣嘢，我到而家都有少少諗點解嘅，即係我so far有一樣嘢我最有用、最勁嘅嘢，我仲要好有 passion。呢樣嘢係好難繼續維持咁耐，而係我仲係有好勁，即係我有個 list 咧，就夜晚瞓唔着覺諗啲 idea，我寫低佢，雖然冇機會做啊，可能個 list 好長，我諗做20年都做唔晒，真係咁我諗係呢樣嘢啦，即係同埋我會對好多唔同嘢有興趣啦，即係唔同
嘅藝術嘅領域啊、電影啊各樣嘢，咁即係我諗呢幾樣嘢會將影相變成只係一個媒介，而有好多嘢想投射落去，咁即係越嚟越。同埋我想係做一樣嘢就係攝影有多個範疇，我越嚟越多唔同範疇嘅興趣，就冇時間未有時間試。譬如話想跟山人樓下影8:10啦咁樣，或者想影下嗰啲叫做濕版啊咁嗰啲，我冇時間去整。其實接住落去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咧有冇咩 dream project 你想做 ？dream project 數下你嗰啲出嚟。冇啊。job 上面有冇 dream project 啊？唔好講自己嗰啲先。我諗Dr. Yim咪想問呢條問題。即係 commission 嘅。dream 嘅 assignment 冇乜㗎咯喎。其實我諗唔係有啲時候唔係影乜嘢，係點樣去影嘅。即係好多嘢都係都係咁，但係你點樣影係最重要，我發覺。咁我翻嚟諗下先。多啲睇你嘅作品。山。我唔係問題嚟嘅，首先回應。唔係問題。因為我同 Vincent 唔係識咗好耐嘅朋友，我知道佢做緊咩工作，我睇佢攝影展。不過就住佢話頭先我講 passion 或者係問題點影，我想 echo 佢剛才講嗰佢嗰個價值觀或者佢個 approach。我識 Vincent 睇佢嘅相，其實真係大家留意一下。唔好用純新聞攝影嘅角度睇佢嘅作品，或者睇佢嘅做嘅 work 出嚟，因為其實佢 present 出嚟嘅，今次揀出嚟好代表佢嘅呢本書，或者今日大家睇到嘅，其實佢真係 after force， 或者佢好有個立場，佢有個角度，佢點去影，其實唔係佢交張相，佢工作要影嗰個真實，要報導嗰個成係嗰個範圍。雖然佢交咗差，that's why 佢仲有呢份工作，但係佢專注佢嘅價值觀真係唔喺嗰度。我有啲見證嘅其實，當然我影相嘅人，我唔係新聞攝影師嚇，但係我好多場合咧，喺嗰啲場合度會見到 Vincent， 譬如雨傘運動，我諗我喺現場撞過 Vincent 可能3-4次。咁有6點鐘之後，大家去你又6點鐘喺度，我6點鐘喺度。玩嗰條啊！真係6點鐘清靜到啲人啲帳篷裏邊都未起身，咁我哋兩個喺街度。朝頭早6點。係。朝頭早6點。咁有即係好多時好混亂嘅場合，我又撞到佢隔離。我觀察，我望到佢，其實佢真係唔係一個，佢用個肢體語言，佢個企喺邊個位，佢要捕捉咩？佢個身嗰啲相機，佢個神情。話俾我聽，佢唔係一個普通嘅第一線最埋要影到張相交叉嗰啲人，佢真係佢唔理嘅。其實佢要揾佢自己要揾嘅嘢去交代佢個喺呢個空間裏邊呢件事佢點睇，即係呢個係我第一身見到佢嘅。所以呢個 passion 同埋佢點以佢工作或者佢個人理想、佢嘅立場點樣透過攝影去掌握佢自己同呢個生根，我睇到嘅，因為啱頭上我唔會。即係點解喺嗰個空間見到佢企喺嗰度嗰個種數，佢唔係一個普通嘅攝影記新聞記者啦。呢個我好清楚，即係我想交代呢下嘅。其實佢夠想係出另一本雨傘嘅書，我亦都睇過晒啲相㗎啦。咁不過就兩本都得，兩本都可能得。咁就當然唔係俾零舍嘅 project 啦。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一間出版社會肯幫你做。嗱，我想補充下先頭個問題就係阿山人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咧，新聞攝影好簡單，你可以刻意地去影嗰個 event， 宏觀啲就係喺呢個地區或者呢個城市嘅狀態，你可以更加宏觀啲，就睇下
人喺呢啲狀態之下係點？我覺得起碼有3個可能性。如果你能夠做晒3個 layer，咁更加最好。